係60蚊一個包你就唔會食咯，至於60蚊可能食多個麵啦。係所以你去食個沙爹有成套都係40零蚊嘅。一講我又想食個飯麵。去睇下。你都話你兩個包㗎啦，繼續向前直行啊！我覺得今日個叉燒冇我諗咁好嘅，我覺得係淡味嗰啲，係嫩嘅，就叉燒。嗰種係靚嘅，跟住佢夠味，我覺得淡口。我係打開個份量，我覺得冇係少。係份量我所以我70到啦。再睇 open mic 都係冇啦，一定唔夠 open mic 都係信得夠。